尋日5月31號係光合會開張啊，但係尋日星期日咁多人，我就唔嚟啦，揀今日星期一，而家仲可能係返工未放工嘅時間，人流都唔少喎，我入去八下先。哇，確實係幾人山人海啊，但係還可以接受啦，還可以行到路嘅。咦，呢間茶滿方庭我好似未聽過，不如去睇下有咩飲先。光合會樓高6層啊，係採用一個中間好開揚式嘅設計。大家可能嚟呢度就係想嚟呢隻藍色馬仔2樓嘅盒馬啦。跟住呢，我就要揾3樓，3樓就係娛樂，就係有打鼓機同跳舞機嘅。新嘢喎，Joy Season 9食山，我就好似未嚟過啦。新零食商店入去睇下先。原來係珠海間手店啊，而家仲免費試食添啊！哇，馬仔啊，9個9咁大盒啊！哇，呢個香水檸檬乾都好似好新鮮咁樣喎！開心果脆皮泡芙啊，超多人排隊去盒馬，都實施咗人流管制。咦，樂西喎，都係第一次聽，似係類似澳門嘅莎莎吧。除咗化妝品、護膚品，仲有啲零食。哇！呢個原切紅心巴樂果肉果凍9個9，好似馬喺度呼喚我食佢咁喎。點會冇 mini 數呢？但係佢話佢係 super mini 數喎，睇下佢有幾 super 先。行咗樓下一個 round，我杯茶終於有啦。原來呢個茶滿方庭呢係嚟自福建嘅靚茶。大家估下嗌咗杯咩呢？呢杯呢就叫做福橙，咁樣係將橙加入一個茉莉嘅綠茶裡面，然後呢再加咗啲檸檬，咁呢果香加花香，再會有酸酸嘅味咁講喎。等我呢試下先。頭先個巴樂果凍我真係買咗啊，好香嘅巴樂味啊！等我忍唔住要食啦，真係好大嚿果肉啊！嚟到我嘅終極目的地打機啊，睇下部跳舞機先。冇人玩喎，我嚟啦！跳完舞，打完鼓，好肚餓啦！3樓至5樓都有好多嘅食店，我就揀咗呢間百年蒸餃食餃子啦。我個鮮蝦粟米餃嚟咗啦，食飽飽。